唔係佢冇嚟嘅，佢話去年唔可以出短途。唔明講多次，即係佢寫幾多個？唔係佢寫幾多個？啊，2272啊。哦。27270，我就應該2272。哦，所以佢多咗500啦，大約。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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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咁咪即係做多啲咯，佢斷過計咯。係啊，咁咪照12卷啦。唔係啦，咁就唔係10卷啦。仲有肚。咦，咁你可唔可以幫我睇下佢有冇寫個袋嗰個功能啊？佢個圖係咪佢3幾啊？230，你等下先。咁我依家本身我本身有個230嘅，我都係230嘅。等我咁樣睇先，我計錯先。除230，唔係個袋嗰個擺佢高度唔係230。應該4347㗎。我500蚊一卷啊！等下先。2173啦，我係咪寫2173啊？即係我係寫2173，佢就寫2608。哦，咁唔好理，計翻成卷，計翻個數。佢有機會，因為佢有機會，佢係轉俾我㗎，咁有機會隔離廠可能唔係500蚊，即係有機會咯，跟佢過數咯。你睇先啊，如果800蚊乘1000，等陣先，除23，佢幾多話？佢頭先係幾多？哦，佢600蚊一卷啊！佢應該係之前嗰個應該係600蚊一卷啊！600蚊一卷就啱啱好啊，真係2608啊！係啊！係啊！因為我哋叫過翻500蚊嘛。係啊，應該係之前叫過翻係600蚊。係咯，咁要過一過。唔使約住，我問清楚先。今日係幾多天啊？唔使約住，有得食有得食。我等佢哋。起身啦！
瞓㗎。Complete all the missions and 你 save 車 the 落嚟 city. 啦，手隻腳痛啊！ Get ready for the next mission. 唔係，我係話我行唔到咁，我細佬行唔到咁遠。